因為今晚有啲悶咁，所以就我講下呢題上年2025年 Question 6 Chemistry Olympiad，which is 係講緊，well actually 你見到題目讀下題目先。This question is about the iodination of ketones 係啦，你一睇到呢個問題咧，一個有智慧有腦細胞嘅你一定會自覺地去認為呢條題目係有關 rate 㗎啦，係咪？係咪？再加埋你睇到呢個 ketone 去 eno 嘅呢一個 process，你已經知道佢唔係organic係 rate 嚟㗎，係咪？希望你知啦嚇。well actually 你如果留意到第一樣嘢係呢個 process 嘅話咧，其實我本身我留意到嘅第一樣嘢咧係隔離呢一個嘢。但係呢樽嘢發唔發覺呢個嘢好似 Facebook 啊？係有啲似嘅。OK。rate 呢樣嘢咧係 Year 13嘅 topic，第一定第二個 topic 我唔知，每間學校都唔同，所以好煩。well actually 如果你係 Year 13嘅，你覺得自己對於 rates 嘅認識係唔錯嘅，有相當認識嘅，咁就不妨睇下呢條片，等我摧毀下你對於 rates 嘅理解。唔係講笑，冇咁誇張嘅，冇咁誇張。OK， 我而家睇翻呢個問題先。OK，many ketones exist in equilibrium with one or more enol forms。OK，呢個希望你冇聽過 enol 呢個字啦，如果唔係我都唔知教到你啲乜啊。enol 呢個嘢咧，嗱短短嘅4個英文字母咧，其實咧係由兩 pair 嘅英文字母咧手拖手咁砌出嚟嘅，分別就係我哋嘅 en 同埋分別我哋係 o， 係啦，4個字嘅英文字母都可以有一 pair 出咗嚟嘅。OK， 咁咩叫 enol 咧？就係你見到呢個好明顯有個 alkene 喺度啦，係咪 alkene 將佢斬開分手先，然之後 o 呢個就係我哋嘅 alcohol o，yeah， 然之後我哋嘅 en 咧就係我哋嘅 alkene。OK， 咁你好明顯啦，呢度你嘅 double bond 呢個位咪就係 alkene 咯，你 OH 呢個位咪就係 alcohol 咯。咁問題就係咩咧？我 ketone 同 enol 佢俾咗個 process 你啦，但係我想令你理解深啲，佢點樣 form 出嚟㗎咧？OK，ketone 呢樣嘢我畫咗先嗱，嗰幅圖俾我哋嘅係 propanone， 咁我畫咗 propanone 出嚟先，我就咁樣畫啦。考試千祈唔好講話 by the way，Me 係 methyl，OK， 然之後我咁樣畫咗出嚟先，然之後就話考試千祈唔好咁畫 ，OK， 我而家令到你哋嘗試令到理解先至咁樣畫嘅啫。跟住我哋嘅 oxygen 咧有2個 lone pair 係咪？好啦喎。咁我而家咧個 pi bond 咧其實會接埋嚟送咗俾2個 carbon 俾佢哋拖多隻手嘅。咁咧我哋個 carbon 咧多咗個 double bond 之後咧，佢咪就唔可以拖咁多隻 hydrogen 啊，即係唔可以一腳踏咁多隻船啊。咁所以乜嘢要分手啊？佢要點樣咧？就係佢本身有3個 hydrogen 噶嘛個 carbon，佢而家唔可以 high 到咁盡啊。因為之前好多 hydrogen， 所以 high 到盡啊，而家唔可以 high 到咁盡啊，所以佢而家要鬆開隻手啊，鬆開邊隻手咧？就係呢隻 hydrogen 啊，呢隻 hydrogen 要鬆手啊，咁就點樣咧？就係佢要佢就要咁樣啊，個 hydrogen 個 bond 要接埋，然之後咧 hydrogen 個 bond 接埋啊，因為 hydrogen 咧 proton 呢樣嘢唔中意自己一個嘅嚇，唔中意咁孤獨嘅，佢要攬住啲人嘅，咁佢而家咧。變咗一個 single 嘅 proton 啦，咁佢唔中意咁樣啊，咁就自然咧有啲好心人士你會donate啲衫俾佢着嘅，咁就係邊個咧？就係我哋偉大嘅 oxygen 啊，呢個 lone pair 咧就donate做個衫俾呢個 hydrogen 着。咁如果你啊作為明智的你啊，見到呢一個局面，你都知道佢會 form 咗 enol 出嚟㗎啦，係咪？咁其實我哋 enol 咧就係咁樣 form 出嚟嘅。OK， 咁呢個就係我解釋咗點樣 form enol 嘅時候，就開始睇題目㗎啦，好冇？咁iodine was added to a solution of ketone A. The reaction can be broken down into 3 steps with their rate equations given below. 咁我呢度有個咩爛鬼 ketone 啦，咁然之後有 K1 同 K2 之後我哋嘅 rate constant。OK， 如果你唔明白咩叫 rate constant 嘅話咧，你唔應該睇呢條片嘅。OK， OK， 如果你唔明咩叫 rate constant 嘅話咧 ，please don't watch this video。OK，you will suffer。OK， 我哋 K1 咧就 form 呢個form 咗個 enol 出嚟，咁 enol 咧亦都可以經過 K2 呢個 rate constant 咧去 revert 翻去咧 form 翻我哋嘅 ketone， 因為佢 equilibrium 啊，係咪？好啦喎，然之後我哋 enol 咧我可以加 I2 落去 iodine 咧，然之後 K3 咧即係幼稚園3年班咪，我哋經過 K3 嘅 rate constant 咧可以 form 咗呢個 compound C 出嚟，再加我哋嘅 high，sorry 有啲低能 HI hydrogen iodide 好冇？好啦，咁然之後佢下面俾咗咁嘅寫成表你啦嚇，咁step 1就step 1 2 3，然之後 reaction 有 A 去 B，B 去 A， 然之後 B 加 I2 去咗 C 加 high 啦，係咪？咁唔同嘅 rate equation 就 rate 等於 K1A，rate 等於 K2B 同 rate 等於 K3BI2 啦。咁你呢個局面咧，佢唔單止俾咗呢啲嘢我哋，佢哋仲俾咗咧
非常好心地係俾咗K2 同 K3 呢兩個 rate constant 我哋嘅value 我哋嘅。好咯，咁然之後咧，我哋就開始睇題目啦。Any species involved in or before the rate determining step could affect the overall rate and therefore appear in the rate equation. At high concentrations of iodine, the rate determining step is step 1. Once enol B is formed, it reacts immediately with I2 to form C. OK， 咁即係咩咧？佢就話如果你有任何 species 咧，係喺個 rate determining step 嘅一個 reactant， 或者係 before 你嘅 rate determining step 嘅話咧，咁咧佢哋其實就可以咧 affect 你 overall 呢一個 pathway 咧 proceed 嘅 rate 嘅。OK， 咁如果影響咗個 rate 嘅話，就係咩啊？就喺個 rate equation 裏面出現咯。In other words， 好咯，咁佢就話而家有個 case 喎，呢個 highlight 咗佢先，就係佢而家係 specific 嚟講緊，當你 I2 嘅濃度好高嘅時候會發生咩事 ？OK，I2 濃度好高嘅時候咧，就 IU 㗎啦，唔係 sorry， 冇笑嘅。呢個 the rate determining step is step 1。Once enol B form 咧，就即刻 I2 咧就同呢個 B react 咧就係 form C 嘅。咁所以 rate determining step 咧係 1。咁如果 rate determining step 係 1嘅，咁 rate determining step 係咩啊？係主宰我哋 rate equation 係有啲乜嘢㗎嘛？咁所以邊一個species will be included in the rate equation for formation of C at high concentration of I2? Take all correct answers. Well， 咁我而家啱講咗 rate determining step 係 1啊嘛，咁 step 1係乜嘢 ？step 1咪即係我哋嘅ketone 經過 K1 去 form enol 咯，咁亦即係咩啊？咁亦即係俾埋你嘅你呢度 step 1 rate equation， 咁所以答案係咩？係 A。嗱，呢個唔關 chemistry 事嘅，真係 normal 嘅 logic 嚟嘅啫。即係如果你有啲common sense 嘅嘢咧。如果你有 common sense 嘅話咧，你根本上唔需要睇呢條片嘅。OK， 唔係嘅，你繼續睇落去。OK，sorry，OK， 咁然之後我哋而家係有 A， 咁我而家知道 A 啦。好，咁然之後睇第二題，佢俾咗個 graph 你喎，非常之 nice 地。OK， 佢就話 the initial rate of formation of C was measured at different concentration of A and plotted on a graph， 都係 high concentration of I2。OK， 好咯，咁然之後佢俾咗條 graph 你，咁個 graph 咧就非常之靚仔嘅，係有直線嘅，非常靚仔嘅。然之後咧就係 OK， 佢下面條題目就話 use the graph or otherwise 就話 write the rate equation for the initial rate of formation of C at high concentration of I2 in terms of concentration of reactants A and I2 and an appropriate combination of K1, K2 and K3。OK， 咁actually 我哋唔需要睇呢個 graph 住嘅，因為點解啊？我哋已經知道咗 high concentration of I2 嘅時候，我哋嘅 rate determining step 係 step 1啊嘛。啱啱上面係講咗，咁所以基本上我哋淨係需要抄翻 step 1嗰條 rate equation 落嚟就得㗎啦。咁所以呢一題嘅答案其實就係 rate 等於我哋嘅 K1 啊，幼稚園一年班乘翻我哋 square bracket A， 咁就搞掂㗎啦。係咪好低能咧？好啦，下面 determine the value of the rate constant K1 with appropriate units。OK， 我睇翻個 graph 先。OK， 我哋 K1 係咩 ？K1 其實係個 ratio between 我哋嘅 rate 同埋我哋嘅square bracket A 啊嘛。咁你唔明嘅話咧，就應該驗下腦 brain scan 㗎。咁 K1 咧等於 rate over square bracket A 啊嘛。嗱，呢個根本上唔係 chemistry，just like 3年班嘅數學。OK， 如果你唔識嘅就唔識嘅你唔應該睇呢條片，你翻去溫數學啦嚇。OK，so determine the value of rate constant K1 with appropriate units。OK， 好啦喎 ，K1 咧係 rate over concentration of A。睇翻個 graph 先，個 graph 裏邊 rate 係 y，concentration of A 係 x。咁 K1 係乜嘢啊？成條直線俾咗你喎，即係佢係 gradient， 所以等於 gradient。gradient 係乜嘢啊 ？gradient of graph 係乜嘢咧？咁咧，因為你見到咧，佢係由 origin 到開始嘅，咁所以我哋直頭可以直頭係揾一點，然之後揾 y over x 就得㗎啦。咁我揾咗嗰一點咧，呢位幸運兒咧就係600同埋14呢一點。OK， 咁你睇翻咧，你有啲唔係好做嘢唔係好經大腦嘅人咧，會直接寫600 over 14。希望面前嘅你唔係呢一位仁兄。600 over 14有咩問題咧？就係你睇翻我哋嘅 y-axis 先，佢特登陰你嘅，就係嗰啲嘢寫住 micromole 嘅，佢寫住 micromole per dm cube per second。咁所以乜嘢啊？亦即係話我哋要乘10嘅負6次方，你會咁好咯喎。乘完10嘅負6次方之後，我哋攞出我哋偉大嘅21世紀發明，which is我哋嘅計數機咧，篤落去之後咧，我哋就會發覺我哋嘅答案咧係4.2857乘10嘅負5次方嘅。OK， 咁 which is 咧嗱，我答案用紫色寫啊，等於4.29
乘10嘅負5次方。OK， 咁我哋嘅我哋嘅 unit 係乜嘢？佢寫住 with appropriate unit 嘅。咁我哋嗱 y 係 mole per dm cube per sec， 然之後 x係 mole per dm cube， 咁咪即係咩 per sec 咯，直頭就係。咁所以我哋 mole per dm cube cancel 咗，咪剩翻 per sec 咯，係咪？嗱，咁我括住 3SF 啦。OK， OK， 咁我而家冇瀟灑你先畫得。英俊瀟灑風流倜儻咧，我呢啲同你講。OK， 佢而家咧嗱，佢啱啱咧一開始咧 part A 同 B 咧就係講咗 high concentration of I2，highlight 咗俾你綠色。而家咧佢而家轉過頭咧又講第二樣嘢咯喎，就話 low concentration of I2 咯喎。咁 low concentration of I2 發生咩事咧 ？At low concentration of I2，the rate determining step is step 3。OK， 即係 step 3咧反而變咗我哋 rate determining step 喎。Under these conditions, the ketone and enol form exists in equilibrium. The equilibrium between A and B can be described using the equilibrium constant KEQ. EQ, oh no. 好啦 ，C 咧就係咩咧 ？Write an expression for B at equilibrium in terms of A, K1 and K2。好，咁因為我哋嗱講明係 equilibrium 跟 equilibrium constant 㗎啦。咁我 equilibrium constant 係等於 K1 over K2。咁其實我哋可以某程度上 rewrite 翻呢樣嘢。咁 K1 over K2 其實係等於乜嘢咧 ？Well actually K1 係乜嘢 ？K1 係上面寫咗係 rate over concentration of A 啊嘛，係咪 ？rate over concentration of A。K2 係乜嘢啊？K2 我跟翻上面呢條表俾我嘅 equation，K2 乘 B 等於 rate。咁我 K2 係咪真係等於 rate over B 啊？好咯喎，咁呢樣嘢可以點樣 simplify 咧？嗱，明智嘅你啊〜都會知道咧，其實咧我係可以將佢寫成呢一個 form 嘅。OK， 如果你唔明我做緊啲乜嘢嘅話咧 ，please，OK， 唔好睇我呢條片 ，please 上數學堂先。咁所以我哋要咩 ？Find an expression for B 咧，咁我哋基本上就將個 A 揈過去對面就得㗎啦。咁所以我哋個答案係 OK，square bracket B 咧，其實咧就係等於我哋嘅 K1 乘以 square A 再 over K2， 搞掂係嘛？簡單到死，呢個 chemistry Olympiad 根本上就唔係設計嚟 challenge 你嘅，係咧睇下有冇啲唔小心嘅人咧，一啲唔係好想用腦嘅人咧，就係踢走佢點解嘅啫。剩翻嗰啲人咧，如果你有任何嘅 common sense 啊，有腦袋啊，有腦細胞嘅話，你基本上咧做呢啲嘢係真係 easy 執啊，同你講。好咯 D。OK，using your answer from part C or otherwise， 其實你見到呢題目嘅時候，你可以查咗我 otherwise 佢。我 otherwise 即係咧咩？其實佢串緊你嘅，亦即係話，如果你揾唔到 part C 嘅話咧，你就 otherwise 咯。你唔會揾唔到啊嘛？咁樣咧喺度串緊你嘅。所以咧，作為一個有骨氣嘅人咧，我哋永遠都要查咗我 otherwise 佢嘅。OK， 好啦喎，有人揾我 IG， 有人 IG 揾我 ，sorry。Using your answer from part C, write an expression for the rate of formation of C in terms of concentration of concentration of A and I2 and an appropriate combination of K1, K2 and K3。好啦喎，咁我哋知道乜嘢咧？你發覺咧，嗱，我哋抄翻嗱，你 form C at low concentration 嘅時候咧，係發生咩事咧 ？OK， 上翻去，因為佢啱話 rate determining step 係 step 3咧，我哋而家睇翻step 3嘅呢條 rate equation 先 ，rate 等於 K3 乘 B 乘 I2， 咁我哋照抄翻落嚟先好嘛？ OK，rate 咧係等於我哋嘅 K3 乘 B 乘 I2， 但係咧有個問題出咗，點樣咧？睇翻 D 嘅時候咧，佢唔係照抄咁簡單喎，因為乜嘢啊？佢話 in terms of A, I2, K1, K2, K3， 佢冇提過 B 仔喎，冇提過 B 仔咧就大鑊啦，因為我哋咧係有個 B 仔喺 rate equation 度嘅，本來佢好順利你抄低呢條嘢就搞掂嘅，但係而家要做啲乜嘢咧？如果你係可以將個目光稍微向上睄少少咧，你就會見到其實 B 仔咧已經係成功俾我哋拆解咗咧，係等於 K1 乘 A over K2 㗎啦。咁所以咩咧？我而家係濕走阿 B 仔啊，對唔住 B 仔，冇心嘅。咁等於乜嘢咧？咁用翻紫色啦，紫色靚啲。等於 K3 我哋嘅 K3 乘翻呢個 K1 乘 A over 我哋嘅 K2 再乘多次 I2 好嘛？咁所以咧，我如果有明智嘅你就知道我哋其實可以將 rate 咧係寫成咁樣嘅 K1、K3、A 同埋 I2 咧 over 我哋嘅 K2 嘅。咁基本上咧咁樣就搞掂㗎啦，係嘛？非常之簡單，完全都唔使動腦轉彎嘅。OK， 好啦，咁我哋搞掂咗 D 咯喎，咁搞掂咗 D 之後咧，就睇下題啦喎。At intermediate concentration 嗱，睇翻我哋啱有 high 同 low， 而家咧唔止 high 同 low 有中中挺挺唔係好高唔係好低咁樣 intermediate 咁樣俾你
intermediate concentration of I2，OK，咁就唔係好掂咯。因為點解唔係好掂咧？就係因為我哋前面咧係計咗 high 同 low，但係而家咧佢話 intermediate concentration 咧又係一個 separate 唔同嘅 case 嚟嘅喎，即係又要煩多次喎。咁啊睇下佢點煩法啦。OK，at intermediate concentration of I2，step 2 and step 3 occur at similar rates. Therefore, we cannot assume that the ketone and enol forms are in an equilibrium. Under these conditions, the concentration of B can be written as B 等於 K1 自己睇。OK，E 咯，嚟到我哋嘅 E 仔咯。E 仔係點樣咧 ？Write the rate of formation of C at intermediate concentrations of I2 in terms of 咧我哋嘅 concentration of A、I2 and appropriate combination of K1、K2、K3。OK，咁亦即係咩咧？我哋可以照抄翻咧我哋嘅 step 3作為我哋 set 3嘅 rate equation 先，我抄翻落嚟 which is 我哋啱啱已經做咗啦，就係其實我哋嘅 rate 係等於咩啊 ？K3 乘 B 乘 I2 嘅係咪 ？OK 呢個就係我哋嘅step 3作為 rate determining step 嘅呢個嘅 rate equation 嚟嘅。好咯喎，咁又係發生咩事咧？又係佢係冇 B 仔俾你嘅，因為點解啊？佢叫你 A、I2、K1、K2、K3，佢從來冇提過我哋有 B 仔嘅，所以咧 in other words 我哋嘅 B 仔咧又要俾人一腳伸走啦，唉真係慘。好啦，他是沒人愛的小朋友。好啦 ，K3 塞翻個 B 入嚟先，咁啊將個 B 換走咗，就變咗佢題目俾我哋嗰嚿嘢係咪 ？K2 加 K3 乘 I2 乘多次 I2又點話咧？好啦喎，然之後咧明知嘅你咧就會知道其實我咧咁樣寫係會靚仔啲嘅。K1 K3 乘以 A 乘以 I2， 下面咧就係 K2 加 K3 乘 I2 嘅，好咯喎，咁就搞掂啦。其實即係送分俾你嘅呢單嘢真係，呢單嘢真係送分嘅，真係非常之和味嘅。你入去做份卷嘅時候，你見到啲題目，你係咪即刻流晒口水先？但係通常咧，啲人就點樣咧？因為咧，我發覺咧，佢哋越嚟越奸啊！見唔見到呢個寫住第6題啊？which 成份卷最尾嗰題，所以你做到咧身心疲倦啊，已經好想離開個考試場，已經唔係好 care 自己攞唔攞到高嘅時候咧，佢就掉條簡單嘅題目俾你，等你覺得自己唉死啦，最尾一題一定做唔到啦。但係其實你絕對within你嘅能力範圍之內咧，係可以好完美咁樣咧做到呢個題目嘅。非常簡單嘅，好啦喎，咁我哋就唔講咁多廢話，唔講咁多廢話，喺個肺咗出嚟嘅啲嘢就叫廢話，唔好笑嘅。OK， 好啦喎，你見到你有2個唔同嘅 step，你已經知道自己賴嘢㗎啦，因為你已經跌入咗個完美嘅陷阱啊，就係你以為淨係得一條路可以行，唔係，你有2條路可以行嘅。OK，compound A can also form enol D, which can react separately with I2 to form E. Scheme for the formation of C and E is shown below. 好啦喎，你即係咩咧？我哋嘅 A 仔咧，唔單止可以變 C 仔啊，仲可以經第2個 pathway 咧係變做我哋嘅 E 仔，同埋actually 2個 pathway 都俾咗個 high 你嘅，即係2個 pathway 咧好歡迎你去做佢嘅，即係喺度 high 你見唔見到？呼喚緊你。好啦，咁我哋呢個 A 仔咧可以經 K1 變做 B， 然之後 B 可以經 K3 同 I2 react form C， 或者 alternatively 我哋嘅 A 仔咧可以經 K4 咧去香港幼稚園好似冇 K4 㗎嘛，經呢個 K4 咧去 form 呢個 D 仔，而家 D 仔咧可以同 I2 經 K6 咧去 form 我哋嘅 E 仔嘅，咁咧亦即係咩咧？有2個唔同嘅 pathway， 所以有2個唔同嘅 product， 你可能要 determine 邊個係 major product， 邊個係 minor product， 亦即係咩咧？嘅 A 喺某啲情況底下，某啲特定嘅 condition， 究竟 prefer 變做 C 仔啊，定係 prefer 變做 E 仔咧？正常咧正常咧，即係 you know， 即係喺唔同嘅 condition 底下，你嘅 A 仔咧係會有唔同嘅 stability， 係會有唔同嘅 you know， 即係你又俾唔同 concentration of I2， 佢可能 favour C 或者 favour E 多啲嘅，即係佢做 E 嘅時候咧，即係 E 人嘅時候咧，可能就講多啲嘢；做 C 嘅時候咧，就可能我唔知，唉，算啦，唔好搞嘅。OK，so。K4 係等於呢啲嘢 ，K5 係等於呢嚿嘢，K6 係等於呢嚿嘢嘅。OK，咁佢就睇下我哋 F 咯。F 你見到呢個 table 咧，就知道其實係剔2剔嘅啫。咁正常明智的你咧，如果考試嘅時候冇時間做嘅話咧，就點樣咧？我中意咩咧？就剔晒剔晒一樣嘢。OK，剔晒一樣嘢，你點都起碼有一個啱嘅，因為佢哋你點諗咧？點諗都好啦，嗰啲 examiner 咧。點都唔會全部係 E 嘅。如果全部係 E 嘅話咧，你就抵死啊
OK，咁呢個就係一個 exam strategy 啦，就係你冇時間做嘅時候，你見到呢啲 tick table 嗰啲應該多謝上天嘅，因為你起碼可以 tick 晒一樣嘢，咁點都起碼係一題啱嘅，起碼會多一分嘅。好啦，in your answer booklet for each row tick whether each statement is correct for C or E。OK， 好啦 ，product whose reaction pathway has a larger rate constant for the first step。好啦，咁基本上呢個係咩咧 ？OK，first step 我哋 A 去 C 仔 ，A 去 C 仔嘅 first step 係咩 rate constant 咧？就係我哋嘅 K1，係咪？K1就係呢度。OK， 我哋 A 去 E 仔嘅 first step 嘅 rate constant 係 K4。咁 in other words 佢話 K1 大啲定 K4 細啲？咁我哋如果你個腦細胞係 function 緊，你個腦有 hippocampus 嘅話咧，你會知道我哋啱啱其實係計咗 K1 係咩嘅。咁我碌翻上去睇翻 K1 係咩？我哋 K1 咧係我哋嘅 gradient，記唔記得呢度？我哋嘅 K1 咧，原來計咗咧係4.29啊，乘10嘅負5次方 per sec 嘅。好啦喎，咁4.29乘10嘅負5，我碌翻嚟睇下 K4 有幾大？K4 咧係2.9乘10嘅負6，咁邊個大啲啊？乘10嘅負5大啊，定乘10嘅負6大啊？咁呢個明智的你啊，已經知道呢樣嘢係唔使諗噶啦，一定係我哋嘅 C 仔咧係會大啲，因為我哋嘅乘10嘅負5咧係大過乘10嘅負6嘅，咁所以咧 high rate constant 就係我哋 form C 仔嘅呢個 pathway 啦，剔咗佢先。好。is a major product at high I2。好咯 major product 咩意思咧？你要睇咩咧？就係睇佢嘅 rate determining step。如果個 rate determining step 嗱，你 consider rate determining step 咧，就可以知道佢喺 high I2 嘅時候咧，係會唔會有 tendency 啊去 form C 或者 form E 嘅啦，即係 one over the other 嘅。high I2 嘅時候，啱啱條題目講咗 high I2 嘅時候 rate determining step 係 step 1喎。好咯。rate determining step 1，咁亦即係我哋嘅 rate equation 係 rate 等於 K1 乘 concentration of A。OK， 好啦喎，即係我 rate 有邊兩樣嘢主宰啊？就係 A 同埋 K1 啊。好啦喎，咁呢要 compare form C 仔嘅呢一個 pathway， 上面呢個 pathway 同埋要 form E 仔嘅呢個 pathway 咧。咁我哋就要乜嘢咧？好，我而家要 take into account 兩樣嘢，就係我哋嘅 K1 仔同埋我哋嘅 A 仔。OK，A 仔咧。唔使理佢嘅，因為點解？因為大家都係用咗同一個 A 做 starting point 嘅，所以你唔使理佢嘅。我哋係要理嘅係咩咧？就係我哋嘅 K1 或者 /K4，因為點解？因為我哋其實咧，我由 A 變 D 咧，其實我已經 K4 嘅，但係我仍然都係 high concentration 用 first step 作為 rate determining step 嘅。咁所以乜嘢咧 ？In other words，佢亦都係用第二個方法去問你 K1 定 K4 大啲。咁亦即係話，因為 K1 大啲，咁所以 major product 嘅 high I2 就係我哋嘅 C 仔啦。係咪好簡單？你有邏輯性就得㗎啦。基本上佢唔係考緊你 cam 嘅呢條題目。陰公啊！我次睇呢條題目嘅時候，我笑咗出嚟啊！爭啲俾人踢出市場添啊！好啦 ，product whose reaction pathway has a higher KEQ。我哋 KEQ 係點計出嚟嘅咧？就係其實我哋係睇 A 去 B 嘅呢一個 step 啊嘛，係咪？咁我用第二支顏色筆 A 去 D 呢個 step。A 去 B 同埋 A 去 D 咧，就係我哋有 rate constant 嘅有 equilibrium constant 嘅地方，就係因為 A 同 B 咧係可以 readily interconvert 嘅，即係 reversible 嘅。咁 A 去 D 都一樣嘅。咁所以咩咧？我哋 A 去 B 嘅 KEQ 咧 ，K 係等於 K1 over K2。咁呢一邊嘅 KEQ 咧係乜嘢？呢邊嘅 KEQ 咧係我哋嘅 K4 over K5，係咪？好啦喎，咁你要睇嘅嘢就係咩咧？我要睇下邊個大啲啊！咁其實咧，我有冇計到㗎？係 high KEQ， 我上面有冇計到俾你？我上面冇計到喎，咁我真係而家要計喎。咁咧，因為我而家 compare 緊邊個大啲，咁所以我 K1 咧，我可以直接寫4.29乘10嘅負5。嗱，唔需要咁 precise 俾好多個 decimal place 嘅，因為記得我哋係揾緊 approximately 邊個大啲嘅啫。over K2 喺邊度咯？死啦 ！K2 喺邊啊？唔係好掂喎！我哋冇計到 K2 喎。通常你覺得唔係好掂嘅時候咧，都係因為條題目俾咗你嘅，所以睇清楚題目。K2 咧係8.3。咁我哋除翻8.3之後咧，除8.3好啦，唔好熒幕前嘅你唔好除3啊！死啦！我講啲 get 越嚟越爛啊，點算？唔好笑。等於咩啊？篤落部偉大嘅計數機裏邊咧，我哋就會知道咧，我哋係等於5.1686乘10嘅負6嘅。OK， 我哋唔使理 unit 㗎啦，因為我哋 compare numerical value 嘅大細啫。我大約係咁就得㗎啦。好，然之後我哋下面 KEQ 咧 K4 over K5，咁照篤嘅啫。K4 係幾多啊？2.9乘10嘅負6係咪？然之後我哋 K5 咧係2.1乘10嘅負2，好咯喎。然之後咧我就照篤落呢部actually 唔使嘅。actually 唔使嘅，唔使篤都唔使篤，因為10嘅負6除10嘅負2，你知道係咩啊？係10嘅負4啊。咁而呢度咧，你會知道大約咧，
10嘅負5，咁所以 actually 你可以喺呢個時你已經知道咧邊個大啲啦。你即係你正常用呢個邏輯思維都會知道咧，我哋下面啊form E 仔嘅 KEQ 咧係會大啲嘅，咁所以乜嘢咧？我可以直接知道咧，可以直接 take E 噶啦，因為咧我哋已經知道啊 KEQ for E 咧係大啲噶啦。actually 如果你唔信我嘅，可以讀出嚟嘅，大家讀出嚟之後咧會 form 咗乜嘢俾你咧？如果讀咗之後 form 出嚟嘅嘢就係計到嘅就係1.3809乘10嘅負4，咁所以係嘛？嗱，如果你考試想慳時間嘅，你就已經知道呢條題目咧臨尾個乘10嘅幾多次方咧係會俾到負4你嘅，而前面呢一個數咧2.9除2.1咧係大過1嘅，咁所以你要知道呢個嘢咧係會介乎喺乘10嘅負4嗰啲位啦。咁我篤咗上面之後，我係知道佢係乘10嘅負6嘅，咁所以咧你唔使篤下面個數，你已經知道下面個數係大啲嘅啦。OK， 所以係 E 嘅。好啦喎，再最後一個 box 咧就係 is the major product at 呢個寫錯咗，佢條題目應該係寫 at low I2 嘅。OK，low I2 嘅時候，我哋嘅 rate determining step 係咩啊？log 上去睇翻先。low I2 嘅時候咧，我哋嘅 rate determining step 係 step 3。OK，step 3啊，條題目講咗啊。step 3係 rate determining step。step 3咧係跟咩 rate equation 啊 ？rate 等於 K3 乘 B 乘 I2，抄翻落嚟先。我哋嘅 rate determining step 咧係 rate 等於 K3 乘 B 乘我哋嘅 I2 嘅，係咪？好啦喎，亦即係乜嘢咧？要睇下邊個 rate 高啲啊！喺 low I2 嘅時候，即係呢條 rate equation，我要對比嘅就係 form E 仔同 form C 仔呢條 rate equation 有咩特別咧？好啦喎，我哋要 compare 我要 compare 乜嘢咧？我哋要low I2 啊嘛，咁所以乜嘢咧？大家都咁 low 噶啦，所以我可以唔理呢個 factor 住。OK， 咁然之後剩翻 K3 同 B， 咁我睇 K3 先。嗱，好啦喎，喺我哋 form C 仔係 K3。但係我哋 form E 仔咧係咩咧？係 K6嘅，你睇翻呢個 K3 應對翻落嚟咧就係 K6。我哋 K6咧係乜嘢？5.2乘10嘅5，5.2乘10嘅5。我睇翻 K3 係咩咯？K3咧都係5.2乘10嘅5喎，大家一樣嘅時候咧，亦即係我哋 K3 係唔需要理佢嘅。剩翻乜嘢就係剩翻 B 啦。亦即係乜嘢咧？我 form B 仔同埋 form D 仔嘅呢個，即係我哋嘅 concentration of B 仔同 D 仔咧，就會直接影響到邊個係 major product 或者邊個 rate 高啲噶啦。好咯，咁我哋 form B 仔嘅 tendency 高啲定 form D 嘅 tendency 高啲咧 ？consider 係 low I2， 我哋就睇翻乜嘢咧？就睇翻邊個 equilibrium constant 高啲咯。因為點解 equilibrium constant 高啲，亦即係話 A 咧係中意 form 嗰樣嘢多過B 嘅，唔係 sorry， 即係亦即係乜嘢咧？因為我哋 form E 仔咧係 A 去 D。我哋嘅 equilibrium constant for E 仔咧 ，E 仔呢個 pathway 咧係高啲，亦即係話 A 咧係中意變 D 多過佢中意變 D 嘅，中意變 D 多過佢中意變 B 嘅。OK，sorry，好啦喎，咁亦即係乜嘢咧？亦即係我哋 concentration of D 咧係 low I2 咧係會高過 concentration of B at low I2 嘅，因為點解？啱啱講咗啦 ，KEQ 係乜嘢啊？係 A 轉 D 同或者 A 轉 B。嘅呢個 equilibrium constant， 咁如果 form E 就係呢個 pathway， 亦即係 A 變 D 嘅 equilibrium constant 係高啲嘅話咧，亦即係喺 low I2 嘅時候 A 仔咧係 prefer 啊，係比較中意變成 D 多過佢中意變成 B 嘅，亦即係乜嘢咧？我哋concentration of D 咧係會大啲嘅，亦即係話我哋 in other words 我哋 form E 仔呢個 pathway 咧嘅 overall rate 咧係會大啲 ，which is E 仔咧就會變成我哋嘅 major product 啦。明唔明先？好啦噃，好啦，好，睇翻最尾 G 呢一題 ，calculate the concentration of I2 required to form product C and E at the same rate。好啦喎，OK， 亦即係乜嘢咧？好啦喎，呢個情況底下咧，我哋咧係唔可以用 high， 我哋要用 rate equation。OK， 兩個 rate 係一樣嘅。OK，rate of 嗱，我哋叫一個 top 一個 bottom 啦。top 就係綠色呢條線。OK， 而我哋嘅第二個等於嘅隔離嗰個 rate 咧就係等於黑色呢條線。OK， 就係 bottom 同埋 top 嘅 pathway， 即係 top 係綠色，而 bottom 就係黑色。咁個 rate of top 咧係等於 rate of 我哋嘅 bottom 嘅bottom，sorry 低能。OK，rate of top 咧係等於 rate of bottom 嘅。好啦喎，咁呢個情況底下，我哋用邊條 rate equation 咧？嗱，你諗下先 ，high I2 咧係乜嘢？high I2 嘅話咧 ，C 係 major product 喎。
咁但係乜嘢咧？我哋嘅亦即係話 high I2 嘅時候咧，我哋 form C 嘅 rate 咧係大啲嘅喎。OK，咁但係咧，我哋 low I2 咧，low I2 我哋 E 係 major product，亦即係 form E 咧係高啲嘅個 rate 比起 form C，亦即係我哋如果佢嘅 rate 一定要 same 嘅話咧，我哋就要用咩啊？唔可以好高，唔可以好低，即係乜嘢啊 ？intermediate 係乜嘢咧？抄翻條 rate equation 先，係呢一條，亦即係話咧。K1 K3 乘 A 乘 I2 over K2 加 K3 乘 I2 呢條 equation 咧，終於就大派用場啦。好啦，咁我哋照抄翻落嚟先。嗱，我用第二支顏色筆啊。OK，我哋 K1 K3 乘 A 乘 I2 over 我哋嘅 sorry 有啲核突啊，條線核突 over 我哋嘅 K2 加 K3 乘 I2。OK，咁等於隔離咧，唔好俾佢呃到。我哋 K1 同 K3 咧 for bottom pathway 咧，其實係唔同嘅 rate constant 嚟嘅。我哋 K1 其實係乜嘢啊？我哋 K1 應對翻落嚟咧，其實係我哋嘅 K4 嘅。OK，咁然之後我哋嘅 K3 咧應對翻落嚟，其實係 K6 嘅。OK，然之後我哋嘅 K2 咧，其實係等於我哋嘅 K5 嘅，因為大家 K2 咧係 B 轉 A，咁 K5 咧就係 D 轉 A 嘅。OK，咁所以我係 K5 加。OK，K3 就係 K6啦，講咗，咁所以我哋其實咧，我要寫嘅嘢咧就係 K4 乘 K6 乘以 A 乘以 I2 over 我哋嘅 K5 咧，再加我哋 K6 咧乘以我哋嘅 I2 嘅。OK， 好啦，呢個情況底下咧，我哋要揾咩啊 ？concentration of I2，亦即係乜嘢咧？我哋要用 I2 作為 subject of 呢個 equation， 然之後再將啲數塞翻入去就計到噶啦。好啦，咁你聰明嘅你咧，如果你有讀過 GCSE 數學，都應該知道咧，我哋呢上面個 I2 你可以 cancel 咗佢嘅兩邊。咁亦即係乜嘢咧？其實我哋就可以交叉相乘噶啦。交叉相乘點樣交叉法咧？就交叉感染啊 K1 交叉感染 K1 K3 咧，呢度咧係成個嘢可以括住我哋 K5 加 K6 I2 嘅，係咪？係咪？你應該知嘅嗬。然之後我哋我哋下面呢嚿嘢咧，其實我亦都可以講咩咧？就係我哋嘅我哋 K4 K6 咧 ，OK 就係其實咧就係actually 唔單止 I2 仲可以 cancel 埋 A 嘅，所以呢個 which is 我咁寫嘅原因。OK， 我哋 K4 K6 咧係等於我哋咧可以乘翻 K2 加 K3 乘 I2 嘅，係咪？好啦喎，咁我哋得咗呢個 equation 之後咧，其實就好簡單㗎啦，爆開呢嚿嘢先，爆開佢，爆石咁爆。K1 K3 K5 加 K1 K3 K6 I2 係我哋等於我哋嘅 K4 K6 K2 再加 K4 K6 K3 I2。好咯，明知嘅你都知道咧，我哋其實係要 rearrange 翻條 equation 嘅，亦即係我哋 in other words 我哋得咗啲咩咧？我哋係 K1 K3 K6 乘 I2，OK， 乜嘢咧？我要將 I2 group 埋一邊啊嘛，亦即係我要將右邊有 I2 呢個 term 揈過去左邊，亦即係咩變咗減我順翻序先，如果唔係好靚仔呢樣嘢，等於 K3 K4 K6 係咪乘我哋嘅 I2，咁而剩翻嗰啲死剩種咧，我哋就要寫翻出嚟 K2 K4 K6 減翻我哋左邊呢嚿嘢揈過去右邊，再減翻我哋嘅 K1 K3 K5 sorry， 就係減翻我哋嘅 K1 K3 K5 係咪？或者 K1 K3 K5 再 K 型 sorry， 唔好笑嘅，成日講啲爛 gag 都唔好笑。OK， 好啦喎，然之後我哋抽咗個 I2 出嚟，再將剩翻嗰啲揈翻過去，亦即係乜嘢咧？我哋會得出嘅嘢係我哋其實咧可以話咧，我哋嘅用紫色啦嚇，我哋 I2 嘅 concentration 咧係等於我哋嗱上面呢個嘢照抄 K2 K4 K6 減 K1 K3 K5。成嚿嘢 over 咧 ，over 啲咩咧 ？over 我哋嘅 K1 K3 K6 減 K3 K4 K6 嘅，sorry 嗰啲 K1 K1 K3 K6 K1 K3 K6 減我哋嘅 K3 K4 K6。咁基本上咧，明智嘅你咧都知道我哋唔需要乘咁多次嘅，其實我哋基本上可以 rewrite 佢點樣 rewrite 法咧 ？K2 K4 K6。減 K1 K3 K5，下面咧有咩 common 嘅嘢咧？就係3同6，其實我哋可以 K3 K6 乘 K1 減 K4 嘅。好啦喎，隆重嘅時間登場啦，就係我要將呢一堆麻煩到死嘅數咧，篤落去我哋部計數機度嘅，好痛苦啊！
OK， 好啦，我哋嘅 K2咧，K2係乜嘢咧？K2 我睇翻上面先，係8.3。OK， 如果你唔想睇呢 part 嘅，你可以飛咗佢。OK， 我哋嘅8.3。OK， 8.3乘乜嘢咧？好痛苦。K4 係 2.9 乘10嘅負六。OK， 2.9乘10嘅負六。by the way，我平時可以做得好快嘅，我要解釋俾你班友仔聽，所以我先要特登講到咁慢嘅啫。K6 5.2 乘10嘅5。OK， 5.2乘10嘅5，做到把聲都變埋。OK， 4.29 乘10嘅負六。唔好問我點解記得sorry， 唔係負六，負5。sorry， 啱啱懶醒，一懶醒就死㗎啦，係咪負5啊？check 翻先，係負5嘅，啱啦。K3，我哋 K3 係咩咧？我哋睇翻我哋嘅 K3，唔係 K3，淡仔嘅話都出埋嚟。K3 5.2 乘10嘅5，係啦，5.2乘10嘅5， 5.2乘10嘅5，好啦。然之後仲爭個 K5 乘，而我哋嘅 K5 乘咧就係乜嘢咧？K5 乘就係 2.1 乘10嘅負2，2.1乘10嘅負2。OK， 好啦喎，成嚿嘢 over 我哋嘅 K3 over K6。算啦，求其啦。K3 係 OK，K3 唔係 over，K3 乘 K6 10嘅5。OK， 乘 K6 係幾多啊？K6 就係 5.2 乘10嘅5次方，其實係成嚿嘢 square 就得㗎啦。但係我寫埋出嚟啦，清楚少少。K1 咧 4.29 乘10嘅負5，再唔係乘減，再減翻我哋嘅 K4，而我哋 K4 係咩？我哋嘅 K4 正正就係我哋嘅 2.9 乘10嘅負6。好啦，咁然之後漫長嘅篤計數機嘅時候咧就出嚟啦，等於乜嘢咧？請攞起你部神奇嘅計數機，然之後將呢一堆麻煩到死嘅數字打入去。OK， 8.3乘 2.9 乘。OK， 如果你唔想睇，可以 skip 咗佢嘅。OK，OK， 如果我冇計錯嘅話咧，我梗係冇計錯啦。其實係俾咗1.1138乘10嘅負6我嘅，咁亦即係話乜嘢咧 ？3SF 就係1.11乘10嘅負6，咁單位係乜嘢啊？佢個單位成個問題係問 concentration of I2， 而 concentration 咧就係我哋嘅 mole per dm³ 啦。所以成條問題就哇，佢臨尾嗰兩話真係好瀟灑。即係我成條問題咧就係咁做嘅。咁如果咧乜嘢咧？如果你唔係好信自己嘅單位或者驚自己計錯數嘅話咧，你可以翻去咧去 check 下自己單位有冇計錯嘅。OK， 咁啊正常情況底下應該都冇噶啦。咁你可以逐個 K 咁樣 check 佢哋單位，然之後 check 完佢啲單位之後咧，再用 unit analysis 嘅方法咧去除一除你嘅 unit。如果最尾係俾 mole per dm³ 嚟嘅咧，就應該你都冇錯噶啦，除非你篤錯計數機嘅啫。好啦，咁基本上啦，成條問題就係咁做啦，所以我同你講，你唔需要覺得 Olympia 最尾個題會好難嘅，因為以我嘅 observation 咧，呢一題啊 Olympia 呢題最尾個題咧，其實係簡單過第一至5題嘅啦，第1至5題可以俾你睇下嘅。第1至5題呢個係上年嘅 UK Round 1，OK， 我哋1至5題，我呢度有咩咧？有個 head cycle 有個 head cycle 出咗嚟，我唔知有 head cycle， 跟住仲要畫啲嗱，呢個係 nitration 嘅 reaction，which 你要有相當嘅 knowledge 先可以做到嘅。然之後 Brett 就係佢有一堆decay 嘅嘢啦，你要用一堆stoichiometry 去計 empirical formula 啦。然之後係啦，下面就係講緊 half life 咧，which 你要用你嘅 log 啦。然之後下面 epoxide 咧呢個我之後會講 OK。然之後你會見到有啲 synthesis 啦，然之後要你 take isomer 啦，然之後呢個又係有 synthesis 啦。然之後 question 4咧就係有呢一個嘅Raman spectroscopy 啦。然之後 Q5 咧就係我哋有嘅organic synthesis。咁我哋 question 6咧其實好簡單，因為基本上頭嗰 A 至 E 咧都係送分俾你嘅，係臨尾嗰題計咧篤呢個咧係如果你做緊考試嘅時候，你時間冇多嘅時候咧係真係會有啲 frustrating 嘅。咁但 anyway 我哋大步啦，咁覺得到1.11乘10嘅負6。咁基本上呢個題目咧就係咁做啦。咁呢題總共有15分，咁我啱啱咧以我嘅聰明才智咧就係15out of 15嘅。OK， 畫個笑哈哈俾自己先。
笑哈哈，OK，同埋我係啦，然之後就係畫個心形喺隔離先啦，跟住怕醜咁，然之後咁啦，畫3條毛俾佢啦。好啦，就係咁樣啦，基本上成個問題就係咁做。咁咁條片到呢度啦，拜。